Hello， 大家好啊！我係 Koala， 歡迎收睇 Koala TV。今日咧嚟到中環嘅 Landmark 喎，我哋諗住咧喺呢度揾間餐廳咧食 lunch。咁可能你會問，你個 Landmark 咁好，你係咪發咗達啊？咁其實咧我發掘到咧有一間餐廳，之前我喺銅鑼灣希慎食過嘅，原來喺 Landmark 都有嘅喎。咁所以今日咧就同大家一齊嚟到 Landmark 咧去食呢一間上海溝日本菜啊！個名咧叫做 Kikusan。好啦，我哋坐低咗啦。咁咧呢個環境咧係同希慎嗰間咧好似嘅，都係咧好嗰啲西餐 feel 啊。我哋今日嚟食咧係當 lunch 咁食，所以咧嗌咗3樣嘢。我哋嗌咗一個雞肉小籠包、Kikusan卷、南瓜味噌牛肉溫泉蛋烏冬嘅。咁我哋等咧就睇下好唔好食先。好，首先咧我哋試下呢一個雞肉小籠包啊，肥肥下幾得意。好，試一試先，好食喎！佢拍得住鼎泰豐嘅水準啊！我講台灣鼎泰豐喎，因為咧佢個皮好薄啦，入邊嘅汁咧亦都好多啦。咁啊，咬落去嘅時候咧，嗱食小籠包記一定係咬個邊位先，即係啜咗個湯先。如果唔係，你成個口嘅湯咧就會淥親㗎啦。好味，整多隻。你睇下，我咁樣夾下晾下都唔會跌㗎。如果咧嗰啲小籠包咧個包皮做得唔好咧，你咁樣揈下咧，佢又會散噶啦。拍多隻小籠包先，好味呢個雞肉小籠包，因為雞肉咧，但係又唔會話好鞋嘅，即係食落去同豬肉係有啲似，即係不過雞肉味咯。咁呢個小籠包咧，一客咧4件咧係48蚊，即係圍起12蚊一件嘅，其實係絕對唔平嘅。不過咧，食到能夠貼近喺台北鼎泰豐嘅水準啦，我覺得係值得一試。好啦，接住落嚟咧，我哋就試下咧呢一個 Kikusan卷啊。Kikusan 就係呢間鋪頭嘅招牌嘅名啦。咁佢咧入邊有攪碎咗嘅吞拿魚啦，跟住有好大篤嘅海膽啦，極大量嘅三文魚子。咁啊，點少豉油食下先。咁呢個咧，我上次喺希慎食過，依然 keep 到個水準啦，好不錯不錯。嗱，講到話個三文魚子係有超大量咧，有幾多咧？你睇我呢一羹就知啦。呢度成羹食晒成個部族啊！呢度係三文魚子咧，我好中意食嘅，因為我中意佢咧咬落去咧，好似飲嗰啲台灣料理嗰啲爆珠咁樣。呢個係天然嘅爆珠啊，咁一次過爆晒先。好爽啊！一粒粒咁爆，其實好變態，成家都俾我剷除咗。哇！你睇下滿滿嘅海膽、吞拿魚加三文魚子，唔知咧以為去咗日本食啊，因為咧通常呢啲咁嘅畫面只會喺日本出現啊。香港咧要去啲好貴嘅餐廳先有。真係豉油都唔使點啊！78蚊就食到滿滿嘅海膽、吞拿魚同埋三文魚子，真係超正。最好食晒咧，個碟都仲有勁多三文魚子，等我掃晒佢先。咁而家咧，我哋食翻啲熱嘢啦。我面前咧就有一碗南瓜味噌牛肉溫泉蛋烏冬，佢有個好大嚿嘅南瓜啦，同埋啲湯咧睇落去都幾濃。咁咧而家咧我試一試佢個湯先，因為咧食拉麵啊、烏冬一樣咧，我都係中意飲個湯，係好濃嘅南瓜味喎，真係點解啦？佢有咁大嚿南瓜，同埋咧，其實我又唔覺得佢個味，即係味噌嗰個感覺好濃喎，因為味噌就係麵豉嗰啲啊嘛，佢又唔係算好濃，反而可能佢南瓜咧落得多啊，同埋菇味都好重啊，因為佢有好多菇喺度。試下嚿南瓜好唔好食先？嚿南瓜咧粉得嚟咧又唔會話散晒，因為有時候咧可能煲南瓜湯咧，大家如果有試過就知啊，好多時候好容易將嚿南瓜煲到咧完全溶晒，但係佢又有一咬口，但係好粉嘅。好啦，
一大片牛肉，因為佢肥瘦均勻，呢個係 OK 嘅，幾唔錯。好，最尾試埋個烏冬啦。呢個就唔似嗰啲讚岐烏冬，因為讚岐烏冬係通常就扁身啲嘅，呢個似係啲比較普通嘅烏冬。試下有冇食先。個烏冬咧就略嫌有少少就腍咗啲嘅，同埋唔係好彈牙咁樣，因為可能平日有時食嗰啲日式烏冬啊、讚岐烏冬咧就比較彈牙。台灣人話嗰啲啊好 Q 啊，好 Q 嗰啲咧就係咁啊呢個就比較普通啲。同埋呢啲係咩嚟㗎？紫菜啊，菠菜啊，有菠菜添喎！哇，咁多料嘅呢一個菠菜都好甜。咁 overall 嚟講咧，呢個烏冬都幾唔錯，同埋如果我冇記錯嘅價錢都唔貴嘅。呢間嘢咧，佢坐落喺中環嘅 Landmark，咁你可能諗起咧 Landmark 呢個地段咧一定係超貴，其實我都覺得係食得起嘅大家。咁啊，同埋呢個環境又幾舒服啊，又唔算話好嘈好多人，有啲似咧食西餐嘅感覺，但係咧你係食緊日本嘢同埋上海嘢嘅。嗱，咁今日呢條片咧，我哋嚟到呢度先。如果你中意食上海嘢啊，或者日本嘢咧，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 啦。如果你話你有啲其他即係差唔多類型嘅嘢食想介紹俾我哋或者其他網友知嘅話咧，就記得喺下邊留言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